灣區置業站助你輕鬆置業，我係雪文，我係 Wing。今日咧我哋又過咗嚟華發觀山水第23棟喎，喺我身後咧呢度咧就係23棟啦。咁1個月之前咧，我哋就過咗嚟拍個戶型俾大家睇啦。咁眨下眼咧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呢1個月裏邊咧，其實咧我哋發覺咧，我哋睇翻啦，成個網簽咧，其實有半棟咧係已經賣出㗎啦，甚至呢度咧係未計嗰啲落咗訂未網簽嘅朋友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度咧個銷情咧真係好熱烈㗎。咁特別咧係2房嘅單位啦。咁2房嘅單位咧，而家咧係得翻10幾個㗎咋。咁不過當中咧仲有啲靚樓層㗎喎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真係快啲聯絡我哋啦。咁點解23棟咁好賣咧，阿 Wing？係啊，喺我身後嘅23棟咧個位置咧係非常之獨特㗎。我哋睇翻個園區紙啊，23棟咧係位處喺呢個位置，佢前方咧係一個別墅嘅區域啦。你會見到咧佢左右兩邊咧都係毫無遮擋㗎，你係可以享受到一個270度嘅景觀㗎。無論採光啦或者通風啦，都係非常之唔錯㗎，小文。係啊，所以佢咧好開揚啊！咁好似我上個星期啦，咁啊帶咗個客戶過嚟睇樓啦，咁佢一睇咧就即刻落地買啦，因為咧佢入到個單位咧，哇！一見到咧270度嘅景觀啦，好開揚啦。佢咧揀咗高層嘅單位咧，都係總價咧都係48萬咋。咁所以咧一個退休嘅即係咁舒適嘅環境咧，其實真係好值得㗎。仲有咧23棟咧有一個相當大嘅優勢㗎，就係咧佢喺咁多高層入邊咧係最近商業街啦，同埋巴士站嘅一棟嚟㗎，所以你無論食飯啊、買嘢啊、搭車啊，都係相當之方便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一陣間咧都會實測咧，由23棟行去商業街咧，究竟需要幾耐嘅時間咧？咁而家咧呢一度咧2房嘅單位咧就大概45萬，咁啊視乎翻個樓層啦。咁另外咧3房嘅單位咧都只係需要56萬㗎咋，即係所以簡單嚟講咧40-50萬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擁有一套270度咁靚嘅單位啦。係啊，同埋而家只係需要咧9999啦，就可以買得個車位㗎啦，仲要係產權車位添。有一個紅簿仔咧可以俾你去自由買賣㗎，俾大家參考下。而家1、2期嘅車位咧係賣緊7萬至10萬蚊㗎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到期時咧你買埋個車位咧就仲抵啦。今集咧我哋會集中睇翻咧23棟嘅景觀嘅，23棟咧係2梯6戶㗎，咁所以咧轉頭咧我哋會帶大家上去睇晒6個唔同嘅單位嘅景觀㗎。係啊，同埋今集咧我哋亦都會實測咧由23棟行去呢個商業街啦，同埋巴士站究竟要幾多時間啦？咁同埋咧同大家分享搭巴士咧去最近嗰4個街市咧係點樣去啦？好啦，而家咧呢個時間咧我哋就交俾阿 Ken 咧。咁首先我哋航拍睇一睇23棟嘅戶型啦，同埋坐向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 啊。咁如果咧對華發觀山水佢嘅配套啦或者環境咧唔係好熟悉嘅朋友咧，咁啊好建議啦，大家去參考翻呢條影片噶。咁23棟咧係2梯啦6戶啦，一共咧有3個戶型嘅。咁01同06戶型咧係99平方啦，3房2衛噶，佢仲要係南北通雙陽台噶。咁而02同05戶型咧係71平方啦，2房1衛噶，咁佢有東南向啦同埋西南向噶。而03同埋04戶型咧係85平方啦，3房1衛噶，佢係正南向噶。咁而家睇到啦，23棟樓下嘅內園區咧都幾大噶。咁當然啦，整個華發觀山水啦，佢嘅高層咧同埋疊墅區嘅內園咧係相通噶。可以話大家咧到時到樓下咧，已經有一個俾山包圍住好大嘅公園噶啦。可以話咧落街散步咧係好 relax 噶。好啦，唔該晒 Ken 先。咁咧而家我哋嚟到23棟樓下啦，我哋而家馬上上去拍俾大家睇下。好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05單位啦。咁71平2房1個洗手間呢個戶型啦。咁我哋可以望翻呢個陽台景觀啦。遠望咧可以望到山景啦，跟住咧就望到田園景。跟住咧前面呢度咧係別墅區嚟嘅喎，呢個係永久景。我哋可以見到呢個樓間距相當之遠，非常之開揚㗎。跟住270度嘅景觀咧嚟到右手邊咧，呢邊就係五桂山啦，同埋呢個生態湖嘅。中意行山嘅朋友咧，呢度咧就啱晒啦，因為呢度有個步道咧可以行上五桂山㗎。而家咧會帶大家睇翻咧02嘅單位，同樣地都係2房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出邊啦。哇！真係好似俾山包圍住自己咁，真係好舒服。你會見到咧270度嘅山景啦，同埋你會見到三鄉嘅全景啦、田園嘅景觀啦。再望翻近啲咧，你會見到科技園啦，同埋內園嘅一個別墅區啦。跟住咧，同埋依邊咧可以睇翻啦一個內園嘅景觀啦，同樣地綠化率都係好高㗎。哇！真係好靚，好舒服啊！所以咧，中意山景嘅朋友同埋中意一覽無遺嘅景色嘅朋友咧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嚟到01單位啦，3房2個洗手間呢個戶型，總價咧都係大概65萬嘅咋，咁啊視乎翻樓層啦。咁我哋睇翻個景觀啦，
咁其實首先咧，我哋咧亦都係啦，見到好多山景一重重咧包圍住自己，跟住咧就可以望到三鄉嘅全景啦。咁而比較近咧就係我哋嘅科技園同埋我哋自己小區嘅別墅區啦，同埋內園嘅景觀都係好綠化㗎。咁跟住我哋就去睇埋呢度咧，就係因為南北通雙陽台嘅喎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睇埋另外一個生活陽台嘅景觀。而呢個生活陽台景觀咧好正㗎，因為咧呢一度咧一望出去咧，哇！睇下就可以見到個新太湖嘅湖景啦，同埋咧我哋上邊五桂山呢個山景嘅，咁啊非常之靚。同埋最緊要咧呢個景色咧係永久景觀嚟㗎啦。仲有我哋靚靚嘅內園景，咁真係得閒咧落去行下咧，食完飯非常之舒服㗎啦，唔使去公園，樓下就係個大公園啦。咁而家咧會就係大家睇埋06，同樣地都係99平3房嘅單位嘅景觀嘅。咁大家可以喺呢邊望出去，你會見到咧好開揚嘅山景啦，同埋田園景啦，真係好靚好舒服。同埋咧下面咧就係一個商業街啦。點解話23棟咁近商業街咧？其實呢度望佢咧大概200米度就到個商業街㗎啦。你會見到咧內園嘅景觀啦，係十分之開揚，同埋個樓間佢都好寬闊嘅。咁咧同埋呢個係一個永久嘅景觀嚟嘅。再睇翻右邊咧就係一個五桂山嘅一個山景啦，同埋你會見到一個新太湖嘅湖景嘅。我哋帶大家睇埋另一個陽台。咁因為咧呢度係南北通雙陽台嘅關係啦，咁呢個陽台咧同樣地可以睇翻嗰邊，都係睇到一個新太湖嘅湖景啦。而樓下咧亦都可以睇到一個內園綠化率好高嘅一個景觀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85平3房一個洗手間呢一個戶型啦。咁呢個03單位咧，其實個總價咧大概56萬。咁我哋視乎翻樓層。咁而呢個景觀咧，我哋可以望到，哇，相當之開揚啊！有270度嘅景觀啦，可以望到遠嘅山景啦，近嘅咧就田園景啦，同埋我哋別墅嘅景觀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別墅景觀咧呢個咧就係永久景嚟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喺陽台呢度咧，可以見到係非常之開揚，成個270度。非常之舒服㗎。咁你而家帶大家睇翻咧04嘅單位，同樣地咧都係85平啦，3房一個洗手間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出邊嘅景觀啦。遠望咧，我哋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啦。呢個同頭先03嘅分別咧，個分別咧就係依邊咧就會望多啲別墅嘅景觀嘅，都係一個永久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同埋咧遠咧都係有270度嘅景觀圍住自己嘅山景。咁咧，如果中意3房嘅朋友咧，呢度都係講緊56萬就可以擁有到一個咁靚嘅景觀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喺23棟嘅樓下啦，我哋會實測咧行過去商業街嘅時間㗎。我哋馬上開始啊！好，咁其實咧透過我哋灣區置業站買樓咧，其實咧有個最低房價保證喎，因為透過我哋買華發君山水咧，係唔需要團購費，亦冇其他任何費用㗎。簡單啲嚟講咧，係保證最低房價。咁咧，我哋嘅服務口碑咧一直都好好㗎。由睇樓開始啦，到往後要辦理一啲嘅手續啦，包括簽約啦、網簽啦、做按揭啦，甚至乎往後要登記水電煤啊、居住證啊等等，我哋都會一條龍服務㗎。係啊，甚至咧好多街坊好關心嘅醫保咧，我哋都會協助一齊辦理㗎。咁我哋一條龍嘅服務咧，仲包埋裝修㗎。咁之前咧同我哋買咗觀山水嘅朋友咧，其實有啲咧而家裝修緊㗎。到時咧大家揾雪文啊、阿 Wing 過嚟睇樓嗰時咧，順便咧可以睇埋呢啲裝修嘅單位，咁睇下佢哋點樣去設計啊，多個參考啊嘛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自己嘅裝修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揾翻你自己嘅朋友裝修㗎。好啦，咁由23棟咧行到過嚟呢個位咧，就只係需要用咗咧3分46秒嘅。咁我而家身後呢個地方咧就係叫做港通巴士嘅站點啦。咁咧我哋通常咧就會喺呢度啦，就可以坐車去港珠澳大橋嗰個位嘅。咁而去香港個直通巴士去太子荃灣咧，咁就喺商業街個位置。我哋而家一齊行埋落去啊！咁咧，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商業街㗎啦。喺嗰邊行23棟行過嚟咧，都係講緊4分35秒，5分鐘都唔使㗎，真係好方便㗎。係啊，好似我身後啦，呢個就生活超市啦。咁其實樓下咧仲有華潤萬家超市啦，有啲湯粉啊、麵飯啊、打邊爐啊，甚至一個社區食堂啊。樓下咧一應俱全，都生活好齊備㗎。咁而家咧，我都同大家一齊行埋去睇下我哋直通巴咧嘅上車位置啦。咁同埋咧呢度咧，平時搭巴士咧可以去4個街市㗎。咁我哋一齊行過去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去個直通巴咧嘅上車地點啦。咁其實咧，早晚咧佢都會有車由柯士甸啦、太子啦、荃灣啦，就來回嚟到觀山水呢個位置嘅。
咁但係如果其他嘅朋友咧，亦都有咧可以考慮翻屯門啦、沙田啦、觀塘啦，其實都有直通巴去到附近嘅三鄉雅居樂嘅喎。轉翻車過嚟咧，其實大概都係需要15分鐘㗎咋。跟住我哋不如一齊去睇埋個巴士站啦。咁咧喺23棟行到嚟呢個巴士站咧，只係需要7分鐘嘅時間㗎咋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啲路線啦。係啊，呢度咧有4條嘅巴士線路喎，好方便嘅喎。咁例如有211、935、K11同995啦。咁可以咧我假設 K935先啦。其實咧我哋搭4個站咧就可以去到山灣市場啦，再搭多2個咧就可以去到神灣新市場。呢個上次我哋都拍過片，裏邊都幾大下㗎。咁另外啦，如果我哋過對面搭翻咧，咁亦都可以去到呢個白石市場啦、三鄉市場啦、通大百貨啦、順昌購物廣場大潤發等等嘅。咁另外咧，我仲有995可以去到珠海啦嚇。其實咧呢度咧真係好多唔同嘅線路，去珠海、坦洲都有㗎。咁所以咧呢度咧搭車咧其實非常之方便㗎。去 K995咧就去翻珠海嘅上涌㗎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㗎。係啊，仲有去到明珠站喎，轉乘高鐵都可以㗎。咁另外咧，直通巴咧，其實頭先講過啦，太子啊、荃灣、尖沙咀咧就直達到呢度咧，觀山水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住喺沙田啊、屯門啊、觀塘嘅朋友咧，亦都有車嘅喎。咁可以搭直通車去到雅居樂車站啦，跟住轉翻呢個巴士咧，其實幾個站嚟翻黃家村呢度落車咧，就係華發觀山水呢度嚟㗎啦，非常之方便㗎。咁我哋啱啱咧都同大家一齊睇咗咧呢個23棟啦，呢6個單位咧唔同嘅景觀，你發覺咧每個景觀咧都非常之開揚啊，遠望啲山景咧好舒服㗎。咁同埋咧而家咧總價咧都係45萬起喎。咁其實咧我哋計翻嗰個首期咧只係需要6萬8，月供咧1600蚊咧就可以擁有呢度嘅單位啦，性價比係咪好高咧？係啊，同埋我哋啱啱實測過咧，由23棟行過嚟呢個商業街咧，只係需要咧5到5分鐘嘅時間，咁買嘢啊、shopping 啊，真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同埋咧，由23棟行過巴士站咧，都係唔需要7分鐘嘅時間。而呢啲巴士站可以去到嘅地方咧，都係好多㗎。係啊，其實咧呢度咧可以去到幾個唔同嘅商戶，包括大潤發啦、順昌購物廣場啦。佢可以去到明珠站嘅碧樂城啦、屏東商業大街等等。咁所以如果中意 shopping 啊、行街啊、買嘢嘅朋友咧，呢邊咧其實真係好方便㗎。我哋上次咧拍咗華發觀山水1個月咋，其實呢度咧23棟咧已經有半棟咧賣晒啦。咁其實咧而家咧特別係兩房嘅單位啊，其實而家咧得翻10幾間嘅啫。咁啊當然啦，仲有咧一啲靚嘅樓層㗎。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真係要即刻揾翻雪文同阿 Wing，我哋一齊過嚟睇樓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